我當時係2024年1月啦，咁我就身體有啲唔舒服，咁就入院檢查，咁最後翻到原來係呢個癌症，咁醫生好快就幫我安排咗做化療，咁化療好順利咁完成咗啦，咁我以為就好快就可以出到院，但係就接踵而來嘅就係呢個發高燒，咁然後最後檢查到嘅原來係細菌入咗血。當我開始發高燒啦嘅時候，其實我基本上真係神志不清，落唔到地啦。咁嗰幾日其實就冇乜點食嘢啦。但係我就記得就係有醫生同我講話轉緊藥㗎啦，咁試緊其他嘅抗生素㗎啦。咁轉到第3個嘅時候，打入嚟嗰下嘅感覺真係好清晰地記得就係呢隻真係搞掂啦。咁其實我本身就預可能都係2個禮拜就可能就可以出院㗎啦。咁但係比我想象中耐嘅就係我差唔多喺醫院度住咗50幾日。喺當有幾個醫生唔同嘅醫生入嚟係我嘅病房都見我嗰個報告同埋見我嘅時候，咁佢哋就喺討論緊點樣換抗生素嘅時候，我覺得嗰陣時我先知道覺得係頗為嚴重咯。但係當佢話轉咗1次藥，轉咗2次，我就諗緊有冇咁多抗生素可以用咧？我而家諗翻起，其實可能嗰陣時已經係仲嚴重過我癌症化療嗰陣時間咯。因為其實高燒多可能1日嘅話都唔退嘅話，我諗我就可能就咁樣離開呢個世界。知道抗生素係呢1個世紀度先出現嘅藥嚟㗎啦，咁就醫好咗好多以前醫唔到嘅病，所以先會令到人哋覺得佢係一個萬靈藥。咁如果平時傷風感冒都食抗生素嘅話咧，咁就好容易令啲藥慢慢咁失效。咁如果到咗關鍵嘅時候，就可能真係冇藥醫啦。咁到時普通感染啦，或者好似我咁樣中咗呢個耐性細菌感染啦，咁就會係非常之嚴重嘅。其實耐藥性細菌唔單止威脅我一個，仲威脅埋你同埋你身邊嘅每一個人。